咁嗰一晚咧，大概凌晨1點零鐘，係咁佢接到張單喎，地址咧就寫住環頭磡村23座係7樓7047，收到呢一張單嘞噃。嗯哼咁個師咧就覺得有啲怪，因為呢區佢好熟。係點解會有23座咧？其實冇23座呢個地方嘅噃。接電話咧係一個女人嚟嘅。咁阿師就問佢：喂，小姐，你嗰個地址咧好似有啲問題喎，環頭磡村好似冇23座嘅喎。咁對方就停咗2秒，咁就答咗一句：有㗎，以前有㗎，你行入啲就揾到㗎啦。咁去到村口嘅時候咧，佢見到個保安，咁佢就問：走到盡頭咧，佢見到一對門。咁個門牌寫住704。係啦。咁咦？咁佢啊，終於見到呢個位啦，咁啊照常敲門，各咁樣。開門嗰個咧係一個50零歲嘅女人嚟嘅，一路行翻去嗰走廊，一路行去嗰個出口嘅時候咧，佢覺得個出口越嚟越遠，越嚟越遠，咁開始跑過去啦。